到底電頭髮同埋染髮會唔會加速我哋咧甩頭髮嘅情況呢？其實係會嘅。第一個原因就係電髮水裏面有一種化學物質叫做硫基乙酸鹽，佢係會中斷我哋嘅頭髮嘅生長，目的就係令到我哋嘅頭髮變軟，容易塑形。而染髮劑裏面有一種鹼性嘅成分，例如氨水同埋氧化劑，佢會打開我哋頭髮嘅毛鱗片，令到我哋嘅頭髮容易上色。當我哋頭髮嘅毛鱗片被打開嘅時候，頭髮就會變得脆弱，容易斷。但係呢種嘅斷通常都係中段同埋尾部咧斷嘅，就唔係來自我哋根部嘅斷裂。第二就係強效嘅化學劑，對我哋頭皮嘅刺激性同傷害性都非常之大。呢啲化學劑會灼傷我哋頭皮嘅角質層，引起呢個接觸性嘅皮膚炎。呢個皮炎咧又會令到我哋產生更加多嘅角質碎屑，而呢啲角質碎屑咧係會堵塞我哋嘅毛孔。如果你個毛囊受損太過嚴重，我哋個毛囊就會提早進入呢個休止期，繼而出現脫髮嘅現象。一般嚟講，電髮、染髮其實係唔會傷害咗我哋嘅毛囊。只要我哋嘅毛囊係冇受到傷害嘅話咧，基本上只要我哋停止用呢個染髮劑或者電髮劑一段時間之後，我哋嘅頭髮就會再次生翻出嚟，就唔會引致禿髮嘅。